我個老公俾人陷害嘅，我個仔叫做福雲，希望你收留咗佢，佢嘅事唔好俾人知。大嬸，大嬸，大嬸啊！
阿爺。阿福群你翻嚟啦？啊。你肚餓嘛？啊？唔餓喎，你餓噶啦。嗱，我攞個光酥餅你食先，嚇？阿老友啊，攞光酥餅嚟。光酥餅係咪？好嚟好嚟。阿爺啊，光酥餅係咪？好嚟好嚟。阿爺啊，今日我喺山喎，見到牙鷹幾大隻，我真係想打佢落嚟俾你食㗎。千祈唔好啊！點解？啲牙鷹嗰啲爪好利嘅，話親你啊！切，怕咩啫？你睇下我。啊！就喺度啊！梗係啦。拉佢嗱，光酥餅嚟。哦。食啦食。阿成哥啊，啊！你而家就自在啦。自咩在啊？手作仔嘅嘢，哎呀，自在就唔似你舊時做戲班咁自在。我嗰把爭就唔好提啦。不過我睇見阿福群而家你係幫到你手啦，咁我戥你高興啦。阿爺啊，你要啦。我唔食啦，你食啊嚇。你要啦。阿爺唔肚餓咧，你食啦，乖仔。福群哥。哦，阿爺啊，阿佩兒叫我啊。哦。佩兒啊，你阿媽嘅病好翻未啊？我想趁阿媽瞓着咗，上山去執柴。啊，你得閒嚟睇下我阿媽啦。咁啊，不如我幫你上間執柴，你自己睇住你阿媽先好唔好啊？哦。咩事啫嚇？個問下雞聲咧。福群哥做咩事啊？我唔知啦。越嚟越聞到啦，係收堂先啦，收埋佢先啦。范連生屠監？哦，咁點算呢？喂，真唔真㗎？乜嘢唔真啊？頭先你唔聽到開槍聲咩？咪就追佢咯。嚇！范連生屠監？哦，咁點算呢？喂，真唔真㗎？乜嘢唔真啊？頭先你唔聽到開槍聲咩？咪就追佢咯。我相信佢會嚟揾我哋添噃。弊啦弊啦，咁我哋點呢？弊乜嘢？你驚乜嘢呢？你快啲去打聽佢。哦。你叫阿超啊，吩咐啲人關好啲門戶。快啲快啲。你嚟呢處做咩啊？救命啊！你做咩？嗌我打死你！我嚟執柴嘅咋，唔該放咗我啦！
你嚟執柴嘅？下低仲有冇巡警喺度？嚇？有啊，底下冚四周圍都有巡警喺度啊！嚇？你快啲帶我上山頂揾個地方匿埋，行啦！我好辛苦，扶住我嚟。山上邊冇嗰個，淨係得間山神廟喺度啫喎。個廟有冇人喺度㗎？冇喎，時時都冇人去嘅。啱啦，你扶我上去。我哋去咁耐至翻嚟，咁點得㗎？我正話見阿警長嚟，佢話阿范田生呢，而家仲匿喺本村，未曾走得出嘅。咁捉翻嘅？咁咪未捉到啊！不過警長已經交代啲警察呢喺村頭村尾周圍守住晒㗎啦。咁啊，警長憑咩理由知道佢未人走上條村呢？哦，警長話佢走監嘅時候係帶埋副腳鐐嘅，量度佢都唔走得幾快嘅，而且警長話佢可能中咗槍受傷添噃。咁我就安樂啲。如果你俾佢走一甩啊嚇，佢一定翻嚟找你兩個負氣嘅。你哋要小心啊！因為當時係你兩個做證人嘅，佢個罪名至成立嘅，佢梗唔放過你兩個嘅。茅晒啊！我就夠係啦，而家我心仲卜跳。如果捉唔翻咁㗎，咁佢係咪帶住腳鐐走㗎？啊，警長就話佢係啊。咁佢係咪受傷走㗎？警長話佢係啊。係㗎啦嘛。係啩？咁我有辦法。嗱，你喺屋企，你又吩咐阿超地啊同埋嗰啲人咧嚇，把守好啲門線。哦。你跟住我。哦。我去揾警長。哦。嚟。你又話我帶你嚟呢度，等陣先。你又企住做咩啊？你仲唔想下次同我打開個腳鐐？哦。冇架撐。嚟，埋嚟。我呢角石我敲開佢。哦。我唔係有意噶，你放我走啦！唔係我阿爺喺屋企等我噶，若我夜啲唔翻啊，佢會周圍揾我噶。你阿爺？
你爺喺邊度啊？喺底下條村啊，佢做咩㗎？打鐵嘅。打鐵嘅？咁你屋企有冇錘同埋鑿啊？有。你即刻翻屋企攞嚟俾我。哦。咪住，嗱，同埋啲飯嚟俾我。第三啊，你千祈唔好過咗12點鐘翻嚟啊，知唔知？知道。咪住，我接話呃乜嘢？你話電話俾我聽。你話第一帶錘同鑿嚟，第二帶茶同飯嚟，第三12點鐘前要到嚟呢度。喂，我話俾你聽啊，你出到我出啦，邊個問你都好啊，你千祈唔好話見過我啊。哦。知唔知？知道。如果唔係呢，我就打穿你個頭，連你阿爺嘅頭打穿埋，知唔知道？知道。講過。知道。照你范田生有腳鐐噶，唔走得幾遠啩？杜生，你放心啦，我四圍路口都派咗人守住晒噶，我相信佢唔會走得幾遠噶，佢梗匿喺啲附近嘅啫。哎呀，細路！咁呢個細路咁夜，仲響山斬柴落嚟，邊個嚟呢個細路仔？哦，打鐵王個孫嚟啩？哦，細路，你今日喺邊度？冇，我上山執柴啫嘛。咁夜喺山上邊有冇睇到個逃犯范田生？吓？冇啊，我冇見到佢啦。兼，你講俾我聽啦。嗱，我俾10蚊你買嘢食，有冇啊？嗱，你話我知拎咗佢嗱。冇啦，我都話冇啦，我日日都係上山執柴嘅。真係冇啊！真係冇啦。走。阿成叔，而家外出邊咁扭教，你仲俾阿福群去執柴？係咯。咁啊唔怕，個逃犯又唔係邊個，嗰個范醫生嚟噶嘛，係嘛？你幫佢害我個孫啊！阿福群翻嚟啦。哦。阿福群啊，你拎張鞋過去2手啦。你自己倒水洗腳啦，嚇！講呢個范醫生㗎。個幾月咧就好翻啦，收你俾錢喎佢啊，一個先月都唔肯愛啊！係啊，講起上嚟，我個仔啊夠啦！如果唔得范醫生啊，而家都已經去投個胎都得啦。我又唔係，我從前唔得啊，范醫生啊，仲有今日咩？哎呀，自從范醫生俾人冤枉佢啊坐咗監之後咧，我哋呢一條村嘅人有病就慘啦。嗰個盜製人咧，呢單嘢做咁啊講來講去都梗係范醫生好啦。嚇！范醫生呢次走監嘅。打穿你個頭，連你阿爺嘅頭打穿埋。爺啊，阿爺。
邊個？你係邊個？你上嚟嗰陣有冇人睇到你？冇啦。咁你落去嗰陣有冇人問你啊？話我喺度啊？冇啊。有冇話你？你啊？話我喺度啊？冇啊。有冇話你？冇啦。嗰啲飯呢？個座咧？吓？有。過嚟。你嚟，嚟嚟。你點解門都冇閂㗎？老王，老王，
做咩啊，警長？乜嘢啊？老王，我問你有冇收留個逃犯喺度？逃犯？冇啊，唔信你哋周圍揾下。好，伙計，周圍搜啊！哦，好。報告警長，周圍揾過都冇喎。哦，老王，你個孫喺邊度啊？啊？咦？福群，福群啦，福群，福群啦！你仲揸咩帝啫？究竟半夜三更你仲叫個孫去邊度啊？嚇！我唔知道㗎，我都瞓咗真係。阿福群，唔好叫啦！哦，你唔知係嘛，警長？梗係佢個孫去通水俾個犯人知嘅，佢梗知個犯人喺邊度嘅。冇錯啦。我唔知咧。冇啊冇啊，跟我去跟我去。嚟！有冇人出過去？冇。老王，你知道你快啲講，唔係你好大罪噶噃。我都話我唔知咯，如果我知道早喺屋企話俾你聽，使乜嚟到呢處講咧？阿福群啦，福群，做咩嘢？你想通水係嘛？點解對細路哥鞋咁呢？喂，好似啊，呢對鞋係我福群着緊㗎。點解講？一定係你嘅孫通水。叫齊低嚟跟住我嚟。跟住，我嚟台車，過嚟。細路，你好乖嚇。咁我可以走啦嘛？你可以走啦，我都走啦。你個死仔啊！你居然帶人嚟捉我係嘛？你想死啊你？嚇？唔係啦，我邊有講到啫？仲話唔係？如果唔係外邊啲人點會嚟㗎？你個死仔你話？你咁細個你仲唔夠義氣係嘛？嚇？你班人嚟拉我啊！我話俾你聽，我都冇辦法走得出㗎啦！你唔好想生。死就大家一齊死！我睇你柴喺裏邊啦。喂，你冇辦法走噶喎，你遮佢就好出嚟投降，唔係我有捉你噶。我話俾你聽，你唔好上嚟捉我，你想捉我就做瓜上先，你哋忍心就嚟啦！警長。爺啊，阿爺，
福份啦！阿爺起住，福份啦！阿爺起住，我睇你放多個出嚟打字得。哎呀唔好啊，警長，千祈唔好放啊！我錢啊，福份喺裏邊嚟嘅，你唔好放啊，福份，福份，阿爺起住啊，福份。阿爺，阿爺，福份啊！福份，阿爺，福份，阿爺，警長唔好啊，唔好啊！你個名叫做福群咩？係咯，阿爺。喂，呢個名邊個同你改㗎？我阿爺話佢喺我媽媽臨死之前捉我翻嚟。我阿爺話佢喺我媽媽臨死之前捉我翻嚟養嘅。我阿爺仲話添喎，佢話嗰個名係我爸爸改㗎。咁你今年幾多歲啊10歲。咁你真係福群啊！你阿媽死咗啦？係咯，我都未見過我阿媽。阿爺，唔該你放我走啦！而家我阿爺叫緊我啊！唔該你啦。福群，我放你，我一定放你。喂，現在我限你3分鐘出嚟投降，如果超過時間我就打入去啦。3分鐘，福群，你唔使驚，我一定放你扯嘅。而家仲有3分鐘，等我睇親下你。我時時都想住爸爸同埋阿媽，但係想唔到。1分鐘。福群，你唔好想住你爸爸啦，你唔會見到你爸爸嘅，你要跟住你爺爺。你俾心機讀書，大個你要學醫生，好似你爸爸咁，周時都周濟嗰啲窮人。乜你識我爸爸嘅咩？啊？我識得。你爸爸俾嗰啲奸人陷害，坐咗10年監。呢10年無時無刻都掛住你，佢都係想見你，但係佢已經死咗啦。嚇？佢已經死咗啦。我又冇錢讀書，阿爺又叫我學打鐵。2分鐘。福群，你唔好離開我。你唔好離開我，仲有1分鐘啫。阿爺啊，福君。
外邊有人揾你喎。人喺我中啊！七字。老爺啊，外邊有人揾你喎。人喺我。係。哦。佢話有緊要事啊。你哋各位隨便嚇，一陣我翻去同你飲喎。拜嚇，唔係啊。你玩。一定中，開心。做咩老喎？冇，阿貝兒個媽咧就有急症，咁而家上嚟求求你。你有急症咪叫入醫院嘿？收佢啊嘛！點解唔收得嘅啫？咁嘅，因為佢而家未有錢。冇錢啊？係咯。冇錢就咩醫院啊？院長，間醫院嚟，因為係你噶嘛，你做院長，咁我想啊求求你咧，暫時俾佢入醫院先，咁我哋出嚟慢慢就籌錢俾你啊。係咯，咁你係院長啊，你求其開句聲啦，咁佢就入得醫院啦。係咩？我今日生日，你哋喺度囉囉嗦嗦，唔好講咁多嘢，唔好講咁多嘢。當做唉，你咪講咁多嘢，你搞緊嘅，你搞緊啦。你真係做冚臭嚟搞，你再入嚟，我叫警察拉你哋。院長啊，聽電話。死啦咪！嚟，我係，哦，警察嘛，范連生又走咗啊？喂，咁佢點樣走法㗎？係啦，街佢出生成聲走咗啊？我知啦，我知啊。邊個啊？我啊，田生啊。嚇？范田生啊。你係范田生？開門啦！好，陸成，田生，做咩事啊？做咩事啊？傷得好緊要，我知佢先。好，你行啦。唔該。杜濟仁，你搞到我家散人亡，我今日報唔到仇，我第日都要殺死你。細聲啲，隔牆有耳啊嘛！杜濟仁喺鄉下有財有勢，你單人匹馬想去報仇，我睇你都要考慮清楚得噃。等我眼白白睇住杜濟仁逍遙自在啊！我做唔到，我最多同佢搏命嘅啫。你鎮靜一啲嚇，你諗真嚇。如果你同佢搏命，咁你個仔點咧？我就係諗來諗去都諗唔通呢個問題。你同我想下睇下點？係咯，咁我哋大家平心靜氣咁樣傾下嚇。嗱，我而家問你，你對你個仔有咩期望咧？我想就想佢將來做一個好醫生啦。好，嗱，你個仔如果將來真係能夠成為一個好醫生嘅，咁你咪對你個仔可以了咗呢番心事啦。
又如果佢將來能夠喺平樂鎮開翻一間醫院嘅，咁樣對杜濟人嗰間醫院唔可以俾佢一個大嘅打擊啦？當然啦，10年前杜濟人設計嚟陷害我，佢以為我係出身一個孤兒，一定會開間醫院嚟救濟啲貧民嚟頂佢嘅生意。如果我仔大個能夠照你咁想法，我就安樂啦。咁目前最緊要嘅，你就想辦法應該點樣去教育你嘅仔成才呢？教育我仔點得呢？我有冇法子出面嚟領翻我仔翻嚟？咁樣佢現在喺老王嗰處點？我睇老王都幾錫佢嘅，咁咪就由佢喺老王嗰處咯。得嘅，老王係一個打鐵佬，邊度有錢供給佢讀書呢？你可以匯錢俾佢噶嘛？匯錢佢點得呢？萬一俾杜濟人知道，咪連佢都害死埋。嘿，我哋可以用無名氏嘅名義嚟秘密匯俾佢噶。用無名氏嘅，但點得呢？我係一個逃犯，喺處冇辦法揾到嘢做噶。咁我揾唔到嘢做，邊度揾到錢寄俾佢呢？我已經同你諗好咗噶啦。我家姐玉珍，你咪識佢嘅？佢而家大埠開咗間藥房，咁你去幫佢手咪得咯。貝兒，唔好喊，乖女，乖女。田哥啊，我哋大家睇下想個咩辦法，同佢阿媽打理埋身後事至得噃。梗係啦，我哋大家隔離鄰舍，睇我點樣一人及一啲嚟到執埋佢去啦。貝兒仲咁細，以後點樣呢？都冇法，都係杜濟人間醫院唔好。如果唔係，貝兒阿媽點使死啊？福君，阿爺本來就想你跟住我學打鐵過世嘅，而家咁唔得，我無論如何點辛苦苦我都要供你讀書，你大個仔做個好醫生。係啊，爺，喺山神廟嗰個犯人都叫我大個做個好醫生喎。係，佢講得啱，你大個仔將來一定要做一個好醫生啊！嗱，又試我唱過啦喎。阿福文啊，你想學唱嘅？唔係，我想做個好醫生啫。老爸，請問一聲你，呢左近有邊位叫做黃成呢？黃成係嘛？佢就喺呢處住啫嘛。阿成哥啊，有人揾你啊！唔該你請陣啊。
邊位啊？呢個揾料。哦，知啊，咩事咧？你叫做黃成啦係有人匯一筆錢俾你。嚇？有人寄錢俾我？邊個啊？無名氏冇名噶噃。冇名嘅？咁喺邊度寄嚟啊？由省城寄嚟噶。省城啊？省城我又冇邊個喺處啊？邊個寄嚟嘅咧？呢筆款寫明話俾黃福群做學費噶噃。福群哥，有人寄錢俾你啫。哦，我就係福群啦。你就叫做福群啦係嘛？呢度800蚊，你簽翻個字我。唔得，都唔知邊個寄嚟嘅，或者有人同名同姓嘅啫。你問真先至好啦。咩事啊？學費嘅喎，都唔知邊個寄嚟嘅。係你嘅嬲㗎啦。係啫。係啦，成哥啊，你橫掂都話供阿淑群讀書啫嘛，咁你咪收咗佢咯。阿爺，我要讀書。你讀書？咁啊係咯，咁你咪收咗佢咯。嚇？咁真係的確係寄俾我收㗎啦嘛。咁如果你係黃成就冇錯㗎啦。收佢啦。我係黃成啊。咁你請入嚟，我簽翻個字俾你咧。簽。嗱，我睇福群無緣無故有人寄錢俾佢讀書，唔係范田生寄俾佢，仲有邊個咧？你話係咪咧？係啊，呢層我都懷疑到㗎啦。如果我哋跟蹤阿福群咧就可以查到范田生喺邊度㗎啦。咁就易啦，請讀書。一則就可以關照住阿大小姐，二則可以跟蹤阿范田生咯。係啦，你講得啱。咁你即刻去調查，睇福群幾時上城讀書，你然後至同彩虹去。嗱，福群，而家邱伯同埋你一齊出城，去到書館咧就翻嚟噶啦。咁你以後喺處寄宿，你就千祈唔好似周圍去玩啊，俾心機讀書嚇。凍咧就着多件衫啊，知嘛？知道啦，爺。阿貝兒啊，我而家出城讀書咯，你同我幫阿爺扯風箱啦。老王。杜姐，乜你讀書你省城讀書啊？係啊，杜姐。我都睇下福群係叻仔嚟嘅，不過可惜我幫忙佢遲咗。我個女都上省城讀書喎。係咩？省城讀書嘅咩？你去得，我唔去得咩？冇咁滯啊！爸爸，我去買嘢食，我買嘢食。你都食嘢係嘛？好啦，再見。我同細佬哥食嘢先。阿成哥我睇嗰筆錢咧，一定係杜濟人送嚟嘅。啲咁嘅人邊算會啊？我唔信。唔信？我哋條村除咗佢有錢之外，仲有邊個人有錢啊？咪傻啦，老邱！如果係佢嘅，使乜喺省匯錢嚟咁論盡啊？咁又唔係㗎，有啲人因為做得壞事多咧，佢就想積翻多少陰德，咁啊出嚟做好事咧就唔出面㗎嘛。哎呀，我唔信，唔會嘅。你唔信？你頭先唔聽見佢講啊？佢話幫助我扶貧幫得遲㗎嘛噃。哦，嘢，嗱，放出嚟啦！係啊。
或者乜嘢3個打2個咁，俾人吉幾刀啊呢種嘢，我以為，所以我覺得報紙嚟，嗰個人真係正常。當時我好難過到咧，即係唔可以想像啊！點解會咁咧？咁即係自己問自己，點解會咁咧？睇晒啲報紙，我收咗好多份報紙啊，睇晒，點解會咁咧？點解會咁咧？咁自己冇知答案。咁啊，跟住咧就電話嚟，各處嘅報紙嘅《新晚報》、《香港夜報》、《商報》、《精報》、《華僑報》呢啲嘢報紙打嚟，問我都唔知，而家我就喺度懷疑緊。咁我都以為啊，或者新片上畫宣傳，我諗啊唔會啊，正新聞處嘅。咁啊，總之李小龍嘅死咧，就我好似香港人一樣，好難過，好替佢惋惜，一個年少有為即係咁有前途嘅人，會咁樣去世。乜特別我哋同佢咁似細佬哥拖住佢，真係拖住佢可以講，即係同佢一齊食嘢、一齊睇戲、一齊行街咁樣，咁即係唔相信啊！做一個咁年輕嘅時候佢哋。Circle in a spiral, like a wheel within a wheel, never ending or beginning on a never spinning reel, like a snowball down a mountain or a carnival balloon, like a carousel that's turning, running rings around the moon, like a clock whose hands are sweeping past the minutes of its face, and the world is like an apple whirling silently in space, like the circles that you find in the windmills of your mind. Like a tunnel that you follow to a tunnel of its own, down a hollow to a cavern where the sun has never shone, like a door that keeps revolving in a half-forgotten dream, or the ripples from a pebble someone tosses in a stream, like a clock whose hands are sweeping past the minutes of its face, and the world is like an apple whirling silently in space, like the circles that you find in the windmills of your mind. Keys that jingle in your pocket, words that jangle in your head. Why did summer go so quickly? Was it something that you said? Lovers walk along the shore and leave their footprints in the sand. Is the sound of distant drumming just the fingers of your hand? Pictures hanging in a hallway and a fragment of a song. Half-remembered names and faces, but to whom do they belong? When you knew that it was over, you were suddenly aware that the autumn leaves were turning to the colour of her hair. A circle in a spiral, a wheel within a wheel, never ending or beginning on an ever-spinning reel, as the images unwind, like the circles that you find in the windmills of your mind.